嗱，話咁快咧，我哋就嚟咗呢個江之島前邊呢條路啦。咁其實咧，正話喺鎌倉歸校前咧，大家搭翻2個站咧，去翻嗰度個江之島站行出嚟就得㗎啦。咁我就選擇行入去嗰度啦。其實大家都可以搭車嘅，可以懶嘅，OK。咁但係咧，呢個沙灘咧好正，除咗大之外咧，有好多學生喺度做運動啦。呢度喺度玩跆拳道啦，嗰度啲棒球仔啦。正話再前面嗰度咧，就有啲人喺度玩田徑啊，喺度跑啊，哇！成件事好青春，好熱血啊！我即刻個人亂晒。嗱，喺行經嘅途中咧，我望出去海啦，咁咧我見到一個好靚嘅景象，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先。個富士山喺呢度啊，我又見到佢啦。好啦，嗱，行到上嚟呢個江之島啦，咁啊，一嚟就好多鋪頭啦，咁啊好熱鬧喎。咁啊嗱，正話咧嗰邊就話咧，嗰度有個咩岩洞可以睇嘢嘅。咁佢話俾400日圓可以坐船仔去，跟住包翻嚟嘅。咁跟住而家咧，我就會向呢邊咧行上去先，因為我記得咧佢哋教就話要行上山啦，跟住要落翻去近岸嗰邊，咁個風景好靚嘅喎。咁我而家就試下睇下係點樣啦。嗱，咁可能而家都仲係早啦，因為而家都仲未夠10點嘅，所以咧好多鋪頭係未開門。咁我希望陣間走嘅時候咧，出翻嚟佢哋開晒門咧，再影一次俾大家睇一睇。咁我而家上咗去上面嗰度先。啊，呢檔幾搞笑喎！呢個包係藍色嘅喎，好似好得意咁啊！呢度有我最中意嗰個餅賣，好好味，我中意，忍唔住食多塊先。嗱，話好味完呢，呢一檔就係新鮮熱辣，即刻整出嚟㗎啦，1100円。嗱，行到嚟神社咧，大家係可以唔需要上去嘅，我哋可以行側邊呢條路呢，就行到去另一邊嘅海邊嗰度嘅。咁啊，呢度上。嗱，上到嚟呢個神社嘅左邊呢，大家可以買飛呢，就搭電梯上到去嗰個觀音塔嗰度呢，就上去參觀嘅。咁但係呢，你唔買飛呢，就咁行呢都可以嘅。嗱，我覺得行呢係比較好嘅，因為你可以睇下風景啦。好嗱，而家我指住嗰邊呢，就係正話鎌倉歸校前啦。咁正話就喺嗰度影相啦。咁而家嗰度係呢邊，咁其實呢個碼頭都幾靚喎。OK， 有望遠鏡喎，可以 𥄫 下喎。嗱，沿住條路咧上到嚟咧，大家就要望一望呢個牌。咁呢個牌咧就係成個江之島嘅地圖啦。咁我哋正話由呢度上嚟啦，咁又行到嚟而家呢度。咁跟住咧，我哋會望下呢個咁嘅塔啦，跟住就會行落去咧，就去呢個江之島岩屋呢度咧，就睇下呢個窿有幾靚啦。嗱，上到嚟之後咧，都要介紹下佢呢個觀光塔啦。咁其實大家咧可以買飛入去個觀光塔度睇啦。嗱，咁要講啦，咁我哋繼續沿住呢度咁落去咧，兜出去個海邊就會去到個龍嗰度咧，就係嗰個岩屋噶啦。嗱，沿住條路落嚟咧，咁啊隔離有間廢屋啦，咁廢屋出邊咧，哇！喺呢個位好靚喎。嗱，如無意外咧，你呢度咧直去咧就會去到美國噶啦。嗱，落到嚟呢度咧，咁我覺得呢條街咧正好多路啊！咁呢度有個元祖嘅觀光土產啦，咁啊有啲饅頭啊、羊羹啊，喂，幾好氣氛。咁呢度可以食嘢啦。咁跟住我見上邊咧都 OK 喎。嗱，咁跟住呢間咧好靚喎，好多貝殼嘅裝飾啦。嗱，我懷疑呢度咧係專係出產呢一隻餅嘅，我好中意食。大鑊啦，我有排買啦。喂，咁行到嚟呢度咧，真係靚翻好多喎！我覺得成個風景，其實影廁所好唔啱嘅，但係佢呢個水龍頭咧好正，好啦型嘅喂。嗱，行到嚟呢度咧，大家又會見到一個龍宮嘅神社啦。咁其實呢個神社好重要噶，大家望一望對面。嗱，呢一度咧就話有個叫龍戀之鐘啦，咁啊係求戀愛噶啦，當然就係咁好簡單，呢度上去咧就得噶啦。嗱，沿住樓梯上嚟咧，好快大家就會見到咧呢個龍戀之鐘。嗱，今日咧我又得一個人，咁點樣戀之鐘咧？
不過咁一場嚟到咧，都要敲下呢個鐘嘅。咁啊嗱，如果大家想祈福啊嗰啲咧，就自己搞掂佢。好，呢個鐘咧就應該喺呢度啦。先，哇，真係靚喎個位。嗱，行過龍宮之後咧，呢度要落山啦。咁呢度啲梯級咧，比較斜少少嘅，我諗大家咧行要小心啲。但係其實咧，我哋已經逐步接近咧呢個岩屋㗎啦。咁應該落到去下邊咧，咁啊兜過去嗰度就會見到。我好期待佢究竟係點樣嘅咧。嗱，落到嚟呢個見晴亭咧，呢個位係幾靚嘅。咁啊嗱，我見咧，如果日落嘅話咧，陽光係曬到喺呢邊嘅。好，我哋差唔多咧落到嚟呢個岩屋啦，睇下先。嗱，落到嚟見到個好靚嘅海啦，大家望唔望你嘅左手邊啊？哇！OK， 嗱呢度講啦，岩屋嗰邊去。咁呢度咧我都想望一望先，因為咧風景真係好靚。喂，哇！你小心啊！哇！落到嚟呢一條路咧，真係好靚，真係唔影相咧係對唔住自己嘅。咁啊嗱，嗰個岩屋咧，而家就喺前面啦。睇睇點先。哇！嗱，應該以前咧就沿住岸邊咁行嘅，因為太危險啊，所以咧改位咗，就整條咁嘅路俾你行嘅。好嗱，呢一個咧500 yen OK， 我會睇嘅。嗱，入到嚟咧即刻凍好多啦。咁佢都有啲相啦。咁譬如呢個嗱，正我係真係見到富士山嘅呢度㗎。咁當然好天就係咁樣啦。咁呢度會解釋下佢個重點形成啦，即係嗰啲嘢你嗱呢啲自己睇，我哋唔多講啦。咁我哋最主要咧就入去睇個打卡位啦，就係呢個位，呢個打卡位。嗱，行到嚟呢個第一岩屋咧，佢就會俾個蠟燭你啦。咁因為可能呢邊咧比較昏暗，咁佢又話咧你要注意頭頂，因為咧好似真係有啲危嘅。嗱，我見前面有個人撞啦，哦，仲有水添㗎，哇 ！OK， 頭頂注意。嗱，咁佢呢度咧就有啲佛像啦，大家可以慢慢欣賞下啦。咁我哋繼續行前啲望一望係點嘅先。哦，呢邊通唔到過去嘅 ，OK。嗱，其實應該佢前邊咧會幾精彩喎，因為我見有啲洞口落去嘅，但係佢呢度唔俾行嘅啦。好啦，嗱，我哋過嚟第二岩屋呢邊咧，就望一望啦。哇！呢度開始滴緊水喎。哇！咦？咁佢嗰條龍喺邊度咧？佢好似係有條龍嘅喎。哇！呢度如果係擺咗喂。哇！行到盡頭咧，就係咁樣嘅啫。嗱，行到過嚟呢邊咧，呢個真係好好嘅打卡位喎。咁啊，而家望出去咧，出邊好靚，好藍個天。咁影相咧係非常之好嘅。OK， 仲見到正話嗰堆人喺呢度啦。嗱，喺嗰邊咧，我哋行到過嚟呢邊咧，就第二個岩屋㗎啦。咁我哋而家好快落去睇下呢邊有幾靚先。哇！有埋燈光俾你啊！我見到咧呢度，有啲紫色嘅燈光咧，條龍影喺度啦，欣賞下佢先。嗱，呢度啲人就係參拜呢條龍啦，咁你掉錢落去咧，佢就會響有聲嘅，哇，好震撼啊 ！OK。好啦，嗱，行翻出嚟啦，咁我見到咧，原來嗰邊咧都有個窿嘅喎，但係佢就冇開到俾人。咁應該嗰個位影相都靚喎。
嗱，正當我落嚟咧散下步嘅時間咧，我再望翻上去正運入口，哇，多咗咁多人嘅。嗱，真係嘅，呢啲地方咧，其實要去咧，真係要早啲出發，早啲去睇。一晏咗咧就多人㗎啦。咁如果你想影相咧，就會非常之麻煩。就好似今日呢個鎌倉高校前啦，其實經過臨走咧，已經係有2個嗰啲交通警喺度維持秩序㗎啦。咁其實我諗而家係比較難影嘅，所以你一定要好早去咯。嗱，好啦，我就買咗呢個咧，1日限定50塊嘅燒八爪魚餅。喂，即刻要試下好唔好味先。咁我正話咧就試咗塊啦，其實咧佢比我哋平時香港買到嗰啲咧係再薄好多嘅喎，同埋好好味啊！哦，一二又食唔翻點算？今集咧就帶咗大家去睇鎌倉咧其中一個景點啦。唔知你又認為咧值唔值得去咧？我就認為咧一去都無妨嘅，反正都嚟到鎌倉咯，唔好淨係喺個電車軌度影相啦。下一集。咦，咪住先，點解變咗土耳其嘅？喂，咩事啊？咩事啊？咩事啊？我唔喺日本嘅咩？想知點解呢？就要留意下一集啦。最後，如果你都喜歡今次嘅迎遊首期嘅話呢，請你 share 啦，今日你同 share 啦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你哋嘅支持呢對我相當重要㗎。我哋下集見啦，拜拜。もう朝が来るのが怖いずっと遊んでいたい今日もまた憂鬱な目覚ましが鳴る働きたくない自由になりたい目を覚ませば同じ景色繰り返す日々心が擦り切れそう時計の針が進むたびにため息がこぼれる No work, no work, no